香港嘅朋友睇過嚟啦，珠海嘅樓市咧真係大跳水㗎啦！而家講緊30萬咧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間珠海市中心山景以及海景嘅一個大別墅，唔係講笑㗎。嗱，呢度咧雙陽台嘅設計，而且有個6米嘅中空，亦都係相當之舒服嘅。別墅大平層咧，俾到你嘅真係超奢華嘅享受。連個廚房咧，雙門冰箱放入去都係一啲壓力都冇嘅。咁我哋呢一度咧，仲而家買嘅呢套別墅咧，仲送咗你一個私家電梯嘅，因為我哋嚟緊上邊咧，仲有3層到天面嘅，相當之舒服嘅。哇！睇下呢個，感受下6米嘅一個中空係咪超級正咧？旁邊咧就係呢一個情侶路啦，同埋行出去咧就可以去到呢一個日月貝珠海最出名嘅名片啦。呢一度咧作為你嘅長輩房去使用，唔使行樓梯行上欄落啦。嗱，呢度如果高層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日月貝啦，相當之靚仔㗎嚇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翻到去港珠澳大橋口岸嘅話，大概20分鐘嘅時間你就可以翻到㗎啦。咁而家本身就係市區嚟嘅，交通相當之方便嘅。而家咧買呢一度嘅話咧，我哋係送你一個車位啦，送埋你電梯啦，仲送埋你裝修嘅。呢度咧作為你個公主房去使用啦，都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呢個我哋睇緊第2間房嚇。咁扣除咗呢個中空房啦，咁我哋仲有另外一間套房，亦都係相當之舒服。所以話有錢人嘅仔女住嘅房咧，真係零舍唔同嘅。間間都係套房，而且單邊嘅落床位超級大嘅活動空間嚇。做完個鐘之後，仲有個咁大嘅空間。到呢一度咧，又係我哋嘅電梯到戶嘅位置啦。嚟到3層咧，先係你最極致嘅享受啊！呢一個人咧就擁有咁大間房，而且獨立嘅衣帽間啦，同埋呢一啲露台咧，全部都係贈送面積嚟嘅。前面有一個露台，後邊仲有一個更加大嘅露台。嗱，呢度咧獨立嘅衣帽間啦，再加埋個電梯位，出到嚟咧係另外一個真正山景親近大自然，而且係旺中帶靜啊！因為出邊咧就係市區嚟嘅。咁呢一度咧，而家講緊30萬，你就可以攞低啦。有興趣嘅香港朋友咧，下方666發多啲資料俾你。